喺我身後嘅位置咧就係新天虹，對面咧就係大潤發。喺呢個咁繁華嘅地段裏面咧，買一套屬於自己嘅房子。大家想唔想知道總價14萬8嘅單位，大概係點個樣呢？跟住我個鏡頭，好，大家去睇下房。好啦，我哋上到嚟呢個位置，上到嚟呢間位置係咪感覺到自己屋企住咗喺酒店咁樣？原本呢套房咧業主係交咗去酒店去打理嘅，依家咧就自己收翻過嚟咧轉賣出去啦。入到嚟門口呢度可以睇到業主係做咗個密碼指紋鎖嘅。呢度咧就做咗個定制嘅衣櫃啊，唔需要大家再做衣櫃咧就可以直接使用噶啦。好啦。再翻過嚟呢邊咧係一個洗手間，洗手間位置唔錯，都比較闊落。馬桶啊、淋浴區啊、呢個玻璃門啊，都係做好晒嘅。亦都唔需要再改造啦，直接就可以使用啦。洗手盆啊，呢啲都係有嘅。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房間位置啦。房間位置咧，佢暫時咧就係放咗個1米嘅床咯，比較細哦。呢度本嚟預留嘅床位咧就可以放個1.5米啊或者1.8米嘅床咧，佢可能依家擺得可能有少少亂咯。之前係出租過。呢個沙發咧，我建議大家放翻呢個位置咧就比較舒服啦。台面咧又移翻過嚟啊，平時食下嘢咯。或者係坐喺呢度飲下茶咯，呢個位置咧都比較 OK 嘅。我哋呢個沙漏區咧都係好斜風嘅哦。打開呢個門之後，如果大家需要煮飯嘅咧，呢度可以做翻個簡易嘅呢個灶台啦，開通翻我哋呢個燃氣咧，就可以直接使用我哋呢個天然氣嘅煤氣爐啦。呢個咧係業主之前咧就委託咗酒店用嘅熱水爐啦，即係統一嘅。依家自己喺呢度裝翻熱水器咧，就可以自己單獨嚟使用噶啦。呢個位置，好啦，晾曬區亦都喺呢個位置。呢度有個晾衣缸。好啦，呢套單位咧總面積咧就係43個方，總價14萬8，可以支持按揭啦，或者一次性付都可以嘅。如果係按揭嘅話咧，首付都係1-2萬。而且月供咧都係500蚊就可以拎低啦。呢套單位平時間呢個地段天虹啊同大潤發呢個地段咧租房嘅話，如果單間裝修得比較靚嘅情況下咧，都係可以租到1000蚊嘅。依家拎落嚟咧租出去嘅話，都可以租到800到1000蚊。月租嘅話咧，比月供咧仲要高嘅。買落嚟唔住咧，出租咧都係冇問題。如果大家對呢個單位感興趣嘅咧，可以訂閱翻啦，或者德嘉嘉帶大家過嚟睇下呢個實體單位係點嘅樣噶啦。好啦，今期節目到呢度，下期再見，拜拜。